趁阿 B 未醒，快啲做個早餐先。食剩嘅最後一塊方包，然後打一隻雞蛋，倒一半嘅牛奶，撩一撩佢。咁麵包嘅邊邊呢，就可留可不留，睇個人鍾意啦。然後就淋晒落去啲方包度，反多佢幾下，然後浸下佢。攞出琴晚飲剩嘅湯，咁我早上呢，就會落半塊麵就夠啦。同時咁，我哋就可以煎塊方包啦。落少少油，撩一撩勻佢，然後放落去煎一陣，然後反個面。佢4個邊邊都可以煎一煎嘅。趁佢仲熱，我哋可以落塊芝士，再落少少花生芝麻醬。咁奶奶今日一大早就已經煮好咗阿 B 食嘅米粥。剛剛用剩嘅半支奶都唔好嘥咗佢，